好耐冇拍過繪本故事。呢個呢係呢排我同咗好多小朋友講嘅一個故仔啦，叫失去顏色的小修，係善道會嘅一個繪本嚟嘅。咁呢佢有唔同嘅一個系列啦。咁呢個係佢個系列嘅其中一本嚟嘅，一條河啦。呢個就係故事入邊嘅一個角色叫小修。呢個修呢係有個丑字喺下低嘅，佢唔係一個公字，所以呢個係修字，唔係叉字喎。我哋望下個故仔先。今日天氣好熱啊！小修好喺河裏邊呢，想游下水，咁樣呢會覺得舒服啲。小修對長嘅腳啦，你睇下佢游水嗰時幾開心。但係小修突然間發現喺河水裏邊，佢身體會變咗透明嘅。透明嘅意思即係冇咗顏色喎。點解佢會冇咗顏色嘅呢？我哋可以諗下點解佢冇咗顏色。小修嗱臨咁係離開個水啦，我冇透明喎，我見唔到自己嘅顏色喎，咁樣即係會有人會唔見我唔到啦，咁佢好驚。咁佢即刻上翻水啦，啲顏色咧就翻嚟啦。咦，佢身體就變翻有顏色喎。啊，呢條河真係好神奇啊！我如果落咗水，我會變咗透明，但係如果我上翻水，我又會變翻有顏色啊。小修行過咗一個樹林，哎呀！點解會痛呢？因為佢隻腳太長啦，佢隻腳啲直頭頂到啲蘋果啊！啲蘋果咔一聲跌咗落佢嘅頭度，好痛啊！唉，真係如果遇到啲唔好嘅事，多數都會得補償。佢呢頭上面頂到啲蘋果跌到落個頭度，身邊啲朋友聽到啊，好朋友即刻笑咗先。喺度笑佢，小修梗係覺得好尷尬啦！哇，真係想揾個窿匿埋。小修佢記得佢自己去嗰條河，條河會令到佢變咗透明，佢即刻諗起呢條河啊！因為佢覺得好臭，而家好臭。小修即刻返去河邊，將自己身體浸咗喺水邊裏邊。唉，真係舒服晒啦！咁就唔使俾同學笑我啦，我變咗透明，佢哋見我唔到啦。亦有一次，小修喺學校嘅運動會攞到第2名喎，佢好開心同媽咪講：媽咪，你睇下，我呢個係第2名嘅獎牌啊！媽咪就同佢講：唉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表哥啊，佢好叻嘅，佢唔單止咧運動叻啊，佢啊仲要咧，佢讀書都好叻嘅。你要同佢學習下，知唔知啊？小修，小修淨係答咗句：知道啦，媽咪。本身小修係想同媽媽講，佢今日好開心喺運動會攞到第2名，但係媽媽將一盆大嘅冷水潑咗喺佢身上啊！然之後，小修而家諗緊乜嘢呢？佢又翻去自己覺得最舒適嘅地方，佢去咗條河入邊。佢覺得我令到媽媽失望，我令到媽媽會覺得唔夠開心啊！所以佢自己又匿咗喺條河入邊，佢直頭成身浸入去，令到自己成個變成透明。佢覺得咁樣係會最舒服嘅，因為其他人見佢唔到，亦佢會覺得如果人哋又見我唔到，我會覺得舒服啲。自從嗰次之後，每次小修同同學嘅大家關係唔好啦，俾人笑啦，爸爸媽媽否定啦，其他同學同佢比較嗰陣時，咁佢就會諗起呢條河，佢將自己變到透明，令到人哋睇佢唔到。因為佢覺得令到佢睇唔到佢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可以變得舒服啲。例如佢考試默書唔合格，佢就會匿喺條河度，等媽咪見佢唔到。媽媽，你睇下，我哋望下呢個空間係邊度？呢度係一個佢屋企嘅飯廳啊！佢連唔喺條河入邊，佢都變到透明。
佢已經甩咗佢原本應有嘅顏色啊！佢個身開始變咗透明。爸爸媽媽開始發現到，咦？點解小修會變成咁嘅？亦意識到自己有問題，因為佢成日將小修同其他嘅人比較，令到小修好冇自信心，失去咗自己原來嘅顏色。爸爸媽媽就同小修講啦：你唔使驚嘅，我哋諗辦法將你身上面嘅顏色揾翻嚟，好冇啊？其實唔單止爸爸媽媽擔心，小修都好驚自己會唔會以後都唔見咗啊！爸爸媽媽決定同小修一齊去揾佢嘅專長同埋佢興趣。專長係咩意思呢？即係佢叻嘅嘢。興趣即係佢中意做嘅嘢。咁當之然唔係打機睇電視，而係去探索呢個世界啦。小修好開心咁同爸爸講：爸爸，你睇下呢啲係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毛毛蟲啊！仲有啲乜嘢咧？喺度講啦。爸爸慢慢咁樣陪佢，同佢一齊睇下呢個大自然嘅唔同嘅嘢。媽媽同小修講：今日咁熱，不如唔好跑步咯。小修，你哋記唔記得佢最叻嗰樣嘢就係跑步喎？喺個故事入邊，我哋所知佢跑步係全個比賽嘅第2名嚟㗎喎。佢話唔怕啦，我想堅持下，我自己希望堅持下，我可以繼續跑步啊。小修同爸爸媽媽可以和睦相處，佢好開心。佢同爸爸按摩啦，同媽媽做家務啦。你睇下佢個樣好開心啊！佢面上面係有笑容嘅。佢覺得爸爸媽媽欣賞佢，佢身上面嘅顏色慢慢多返啦。大家可以望下小修面上面而家係有笑容嘅，佢仲會將佢嘅愛帶俾其他人，好似譬如佢見到佢嘅朋友小羊咧唔開心，佢會安慰佢，佢會俾紙巾佢啦。而因為得到爸爸媽媽嘅肯定啊，所以咧佢欣賞到自己嘅一啲長處，自己嘅優點。佢咧發現咗人哋笑我咧，其實都唔係咁難面對嘅啫，因為我有信心，我知道我係有能力去處理人際關係。大家望下，小修身上面變翻好多好靚嘅顏色，變翻好似之前咁，佢好翻啦。好啦，善導會咧都帶咗啲嘅題目俾大家諗下喎。啊，你哋小朋友有冇試過好似小修一樣嘅情況呢？點解會覺得要匿埋呢？個原因係乜嘢呢？即係譬如好唔想面對呢件事，可能譬如佢哋唔係匿喺條小河度，譬如係佢哋唔講嘢或者其他。小修得到其他人肯定之後，佢慢慢就發覺到自己優點啦。你最想人哋肯定你啲乜嘢啊？即係小朋友，你哋最想人哋會讚你啲乜嘢最叻啊？好似譬如有乜嘢係做得最好嘅，點解呢？咁佢第3樣嘢咧係想大家做嘅就係講自己3個優點喎。呢個咧，我曾經咧同啲徒弟哥哥咧試過講過，我要佢哋攞自己10個優點出嚟，哇，難到爆炸！原來咧我哋人咧要去數自己優點，原來難到爆炸㗎喎。咁我又想小朋友可以試下，又可以同家長分享下，甚至乎你中意同我分享下亦得。歡迎喺樓下留言，下次見。